哇，各位大家好啊！今日咧就唔暂时咧就呢一集节目就唔系打机住啊，咁啊同大家介绍一啲嘢啊，咁亦都系咧即系一啲嘅个人分享咁样咯，间唔中都做下个人分享嘅节目咧，可能都即系希望会大家都愿意。大家都願意好有耐性咁樣去聽一聽啦嚇。咁啊，今日咧即係會分享啲咩咧？嗱，咁其實就前一排咧，話説啊，前一排咧我就收到即係屋企收到份郵件，咁就話 UPS 寄嚟嘅咁我諗啦，喂，點樣無啦啦會 UPS 寄嘢俾我咧？然之後查啦，咁查下嗰個郵件嘅編號啦，咁啊知道咧。嗰、那個郵件係由西班牙寄過嚟嘅，咁一時間我諗唔到啊，喂，我又冇訂到嘢喺西班牙，咁點解會寄嘢嚟咧？咁後屘咧，終於諗到係啲乜嘢啦？咁其實係啲乜嘢咧？咁就係同一即係同一間球會有關嘅，係同一間球會有關嘅，就係依間啦，依一間球會。咁依間球會咧，如果大家係有睇西甲嘅話咧，其實就知噶啦。依間球會咧叫做艾爾巴啊，或者或者而家啲即係通常我嗌做伊巴啦。但係我哋如果打伊巴咧，喺依個嘅即係喺維基啊，即係喺 Google 打伊巴咧，你第一個查到嘅就唔會係間球會啦，而係查到伊巴軒慕域咯。咁點解會無啦啦依間西甲球會要寄嘢啊？要寄嘢俾我咧？咁啊，當中其實有個故事嘅。咁話説咧，艾爾巴其實就係一個喺西班牙巴斯克省入面嘅一個即係小鎮嘅球會嚟啦。咁依間球會咧，就雖然咧即係佢只不過喺小城市入面嘅球會，咁但係其實巴斯克呢、這個省入面咧，即係其實青訓等等，其實都做得好嘅。咁啊，大家可能咧亦都有聽過咧，專用本地球員嘅即係當然有開，近年其實已經開放曬啦嗰啲嘅規則啊。咁但係即係都即係有一間球會嘅，就係畢爾包啊。畢爾包都係一間球會咧，佢係好注重用本土嘅人嘅。咁即係所以以前有好嚴格嘅規條咧，係只可以用本土人。咁而家其實佢所謂嘅本土咧，已經開放得好緊要噶啦。咁啊，即係基本上仲寬鬆過我哋而家香港隊嗰啲即係以前外籍人士啊咁樣嗰啲啦。咁點解會無啦啦會寄嘢俾我呢？就是、因為咧，佢喺2014年嘅時候咧，其實即係依啲古仔咧，如果你係好熟西甲歷史啊，或者好有興趣嘅話咧，其實你都知噶啦。咁我照講一次嘅啫。咁2013至2014年球季咧，艾爾巴係攞到依一個嘅西甲嘅冠軍，唔係攞到西乙冠軍，西甲就唔得啦，梗係啊，西乙冠軍咁啊升班啦咁樣。咁但係咧，因為西班牙佢嗰、那個即係嘅規則啊，咁啊一定要佢咧係有翻咁上下高嘅資產值先至可以即係為咗保持個財政嘅健康啊，咁一定要佢嘅資產值有翻咁上下咧，先至俾佢升班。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單止唔留得喺西乙，仲要跌落去西丙添。即係你攞西乙冠軍，原本應該升西甲嘅，結果咧反而跌咗落西丙。咁其實即係條規則好戇居嘅，咁因為咧就要即係總之咧就嗰個數係幾多咧，就唔係由伊巴啊或者艾爾巴，唔係由佢哋自己決定嘅，係由咧其他嗰啲即係由其他嗰啲隊使咗幾多錢而決定嘅，由其他隊個資產幾多而決定嘅。咁人哋咧因為使錢使好勁啊嘛，想升班啊嘛，使錢使得勁啊嘛，咁啊變咗佢都要多錢咯。咁其實佢自己本身財政好健康嘅，即係佢用好少嘅資源。即係佢差唔多好似話係用西乙最少嘅資源，筆數亦都係有即係係黑字嚟嘅，冇赤字嘅，咁有錢賺啦，即係話，咁但係仍然咧係因為其他球會使得多咧，咁變咗佢就要喺好短期入面咧要籌到170萬歐元啊，喺好短期抽到170萬歐元，但係其實佢個小鎮入面咧，其實個人口10萬人都唔夠，咁邊有可能籌到咁多錢咧？咁一定要佢有呢個215萬歐元，咁但係其實佢當時咧即係得大概得40幾萬歐元嘅
即係嘅資產嘅啫咁樣，咁所以到最後咧，佢就要即係籌成170多萬啦。咁佢到咁然後啦，第一輪嘅籌款籌唔到啦，咁所以佢第二輪籌款嘅時候咧，佢就諗到即係一個方法啦，盡量即係叫做試曬所有可能性啦。嗱，依個都係我跟住落去咧，我會想講，即係佢即係明即係去到唉咁降落西丙啊，唔得，就算要降落西丙，我都盡曬自己力做好曬啲嘢先。咁所以到最後咧。即係艾爾巴或者伊巴啦，咁佢就係、是、搞眾籌嘅，即係佢可以咧喺網上面，你只要係俾到50歐元，你就可以買到一股，你就可以買到一股咧伊巴嘅股票。咁到最後即係就擺上去籌款啦，咁希望籌到啦，咁結果真係籌到啊！結果咧就即係原本應該係即係集資170多萬嘅歐元嘅，咁去到最後咧接近籌到200萬歐元。咁啊，比想象中係更加多，咁所以佢就可以升上咧依一個嘅西即係可以升上西甲啦，啊，咁從而咧亦都係變成一間好國際化球會嘅，因為周圍好多人，即係因為好多國家嘅人咧都攞咗佢嗰個嘅，即係買咗佢嘅股份，包括我都買咗佢嘅股份，咁所以佢寄嘢嚟啦，即係依個就係由來啦，啊，咁佢寄嘢嚟咧，咁係乜嘢咧？因為依張嘢咧就跟住嗰張嘢咧，我有少少要遮嘅，因為有我的名咧同埋身份證號碼嘅，咁俾我自己遮先嚇。咁啊，所以咧佢就寄咗依張嘢嚟嘅。咁依張係乜嘢咧？咁其實依張咧就係依個嘅邀請卡啊，因為咧佢哋5月31日啊，6月1日嗰啲時間咧，佢哋就會選依一個咧新一任嘅即係會長啊嚇，即係佢 committee 嗰啲要換屆啦咁樣，咁所以咧就邀請我哋呢啲股東咧係去依個嘅即係去到佢嘅城市度啦，咁我梗係去唔到啦，咁鬼遠，同埋即係咁易請到假去咩咁樣啊？咁一陣間我會再俾翻呢張大家睇嘅。咁有啲乜嘢咧嚇？即係所以佢揾 UPS 咧寄嘢嚟咯。咁有個信封啦嚇，即係寄翻去。佢都預咗咧，我哋呢啲國際性嘅即係股東咧，未必下下都出席到嘅。咁所以咧，其實就我哋可以將啲票咧係寄翻去俾佢哋嘅，都會數嘅。咁然後仲有啲乜嘢佢寄嚟咧？咁所以我就覺得喂，其實即係我哋呢啲咧股東咧，其實我可以揸一股嘅啫嘛。咁我揸一股嘅話，其實我俾5嚿水啫嘛。你俾咁你，但係你即係換一次次換屆選舉，你就要寄啲嘢嚟咧。其實你係仲蝕，即係其實你蝕咗本俾我嘅喎。你郵費都可能唔止咁多啦，隔幾次嘅話。咁佢仲寄咗啲咩嚟咧？嚇，咁佢又寄到呢個，因為又係有我地址同埋名啊等等嗰啲個人資料，所以我遮咗嘅。咁係一個咧兩年嘅 report 啊，即係依兩年啊入面究竟做過啲乜嘢？咁你會見到啦啊，即係左手即係佢嗰啲字，左手面同右手面係有唔同嘅。咁左手邊嗰啲咧，應該就係佢哋巴斯克嗰啲畫嚟嘅，即係應該唔止係西班牙文啊，直頭係佢哋自己巴斯克嗰啲文嚟嘅。咁右邊咧就係一個嘅英文啦，因為即係佢都知道咧。英文是一個全球化的語言嚟嘅，咁所以佢要表現嘅時候咧，啊，俾我哋依啲國際股東睇咧，都要用英文嘅。佢哋個網，但係佢嘅網頁咧，好多部分其實都係得巴斯克文。咁甚至佢入面咧，其實好多嘢都係嘅，即係例如例如俾依個你睇，例如依個就係佢哋啲依兩年嘅財政報告啊。咁佢入面嗰啲都係全部都係西班牙文或者係巴斯克文啦。咁所以其實係完全睇唔明啦，不過應該係唔會蝕錢嘅，因為佢哋理財有道，不過都咁。另外啦，其他嗰啲例如咧依個即係東漢台，東漢台開咗啦咁樣，因為佢哋嗰個球場嘅容量其實好細嘅啫，咁啊所以要擴建啦，即係你睇西甲啊，咁然後咧就都有其他嘅報告啦，即係依兩年已經做過啲乜嘢啊咁樣。咁有啲報告俾大家睇啊，咁樣啦。咁然後咧，仲即係佢唔係就係寄呢嚿嘢啦，佢寄咗其他嘢嚟啦。咁包括咧一啲即係競選內閣嘅一啲競選內閣嘅宣傳單張咁入面同樣都係
呢啲競選單張咧，佢入面都係會有曬，即係會有英文俾你睇嘅，即係所以你係睇得明咧，佢入面係做乜嘅？即係佢哋係會重視我哋每一個股東啦，咁所以係即係雖然我都唔係揸好多啫，即係同埋但係就喂叫做哇，竟然我擁有一間西甲球會喎，你話即係聽落去好似好勁咁樣啊嘛，咁啊即係另一支啊，所謂同佢冚裝嘅團隊啊，咁就係呢隊啦。啊，咁亦都係有一啲嘅即係正光啦，啊，有啲正光係寄俾我哋睇啦，啊，佢究竟嗰個未來如果當選咗之後啊，佢會做啲乜嘢啊？即係有啲咩目標嘅？即係佢入面寫話我要賺到幾多錢啊？嗰啲即係邊方面嘅利潤要增加啊？搞得再國際化一啲啊？諸如此類咁嗰啲啦。咁另外嗱，即係呢兩個咧，就係一啲莊啊，即係成個莊咁樣選嘅。咁另外亦都有咧其他嘅參選者啊，即係例如呢一個咧，係一個獨立嘅參選人嚟嘅，佢自己一個嘅啫。啊，咁佢自己一個參選嘅啫。咁就唔係呢個，即係睇佢咧，應該呢啲咧都唔係即係西班牙人嚟噶啦，啊，即係唔係佢嗰邊嗰啲人，即係唔係佢個國家入面嗰啲人嚟噶啦。啊，可能是一些國際的股東咁樣啦。好啦，然後咧，咁啊，到選嘅時候係點選咧？咁啊，其實係揀嘅。嗱，你依度咧見到嗰張票咧，咁啊有 A part 同埋 B part 啦，你是但揀嘅啫。啊，咁啊 A part 咧就係你成個莊投嘅，即係你想投邊個，咁就成個莊啊，成個莊哇，佢十幾人一齊投。全票投俾佢。如果你唔想全票投咧，你想喂不如咧，即系 A 嗰个又拣一啲啦，吓 B 嗰个又拣啲 ，C 嗰个单丁啊，都俾佢做股东啊咁嗰啲咧，你就可以拣 B 个 lock 嘢啊，咁啊自己喺入面咧就即系 take 翻吓佢指示嘅人数俾你咁样，多咗咧就唔计噶吓。啊，咁然后都系啦，咁啊写翻嘢寄翻去啊，签翻名之类处理咁嗰啲嘢啦吓。咁即係喺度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即係人哋咧西甲啊，即係人哋西甲外國球會咧，即係搞呢個股東大會。就算我哋呢啲啊，就算我哋呢啲只係得好少股份嘅人，甚至可能只係得一股嘅人咧，一樣係會好注重嘅，一樣好關注我哋嗰啲嘅即係權，即係關注我哋權利嘅，係當我即係我哋呢啲啊，可能係球迷啊。啊，或者只不過係擁有好少股票嘅股東啊，仍然係當我哋係球會嘅一份子嚟。咁呢個就係外國球會，即係喺歐洲嘅，特別喺歐洲嘅球會咧，管理方面咧嗰個嘅即係個價值觀啊，同我哋香港足球嘅管理價值觀咧，其實係好唔同啊。咁香港足球管理咧，啊或者即係因為近日嘅新聞咧，呢個就係我一陣咧就會同大家再繼續喺呢個集節目咧分享嘅嘢。咁啊喺度咧再講少少艾爾巴嘅嘢啦嚇。咁艾爾巴咧喺2013至2014球季咧就爭啲咧就由升西甲變成要降西丙啦。啊，因為財政上面嘅規則嘅問題啦。但係去到2014至2015球季咧就倒翻轉頭，佢係因為咧。即係財政上面嘅即係因為財政上面嘅規則咧，而令到佢哋可以留喺西甲嘅。因為其實佢哋咧，我當去最後一周嘅時候咧，其實佢哋贏波嘅啊，咁即係但係佢贏波啫。其他隊我記得好少次咧咩喂拉科魯尼亞咁嗰啲咧，都係。啊，查一查先嚇，因為我記得咧。當時啊，拉科魯尼亞咧，好似都有機會降班啊，係啊，去到第37周嘅時候嗱，因為我其實咧，咁我身為股東，我都要熟習少少球會歷史啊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就買一本咧，即係呢個艾爾巴嚇或者伊巴咁樣關事嘅書啊，咁其實咧入面就提到啊，喺第37周嘅時候咧，
其實就排尾三啦，然之後咧拉科魯尼亞就排十即係排第十七嘅，咁其實只係相差兩分嘅啫。咁當時咧最後一周嘅時候，艾爾巴咧我唔記得咗要邊隊啦嚇，咁唔係好勁嗰啲啦。咁拉科魯尼亞咧就要對巴塞，咁即係話如咁巴塞多數贏啊嘛，咁佢就可即係艾爾巴贏嘅咧就可以35分反壓就唔使降班啦。點知嗰場咧結果拉科魯尼亞贏咗巴塞隆拿咯。所以我好鬼憎嚟嘅。咁搞到咧就降班。咁不過咧，因為原來咧喺排喺聯賽榜排第13名嘅艾爾切咧，因為嗰、那個欠人好多錢啊，還唔起數啊，咁所以到最後咧就俾人取消咗呢個西甲嘅資格。咁變成咧就艾爾巴咧，因為呢條嘅財政規例咧，就可以遞補咗呢個艾爾切嗰個位咧，就可以繼續留喺西甲嗰度踢。咁即係跟住都能夠留喺榜嘅中游啊等等嗰啲啦，即係例如今屆西甲艾爾巴差唔多係有，即係其實喺好球大半個球季入面都係有機會咧係攞到呢個歐霸資格嘅啊。好啦，咁呢個咧就係第一樣咧同大家分享嘅嘢。咁第二樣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咁點解無啦啦會講足球咧？咁梗係因為近日嘅新聞啦。咁大家如果咧有留意香港足球嘅新聞咧，你應該就會知道呢件事啦，就係、是、南華咧就即係揾唔到班主啊。啊！冇人即係佢個球會係外判俾人做班主嘅，咁但係咧就冇人接手，咁所以到最後咧就自降落呢個格啊，自己降自己由港超咧啊呢、這個頂級聯賽咧就降落去呢個港甲啦嚇，即係自己降自己落呢一個嘅次級聯賽啦。咁之前啊，南華咧喺都曾經試過兩度咧，係喺頂級聯賽嗰度咧，由於係即係攞尾二或者第尾咧，咁所以搞到降班嘅。咁但係由於南華咧係香港第一支嘅環球會啊，咁所以咧有即係亦都係香港咧當時係比較有叫助力嘅球會咧，咁所以咧係即係兩次都係被挽留嘅。啊，兩次都係要都係唔使降班嘅咁樣，咁所以其中一個咧，啲人唔中意南華嘅原因啦，就因為佢即係都唔降班嘅咁樣，咁但係的而且確好多人對佢有一個嘅即係支持啦嚇。啊，咁都講一講啊，即係其實我自己咧。因為我細個喺度咧，就講少關於我同即係南華之間嘅嘢，亦都分享一啲咧舊嘅分享啲舊嘢俾大家睇啦。其實咧，由於我自己屋企咧，我老豆係南華球迷嚟嘅，咁佢好似以前咧，佢踢職業，佢唔係踢職業嘅。咁但係佢好似都係有住過喺南華會啲宿舍，好似聽佢講過。咁所以佢由即係我好細個開始已經帶我去睇波，去睇南華啊等等嗰啲啦嚇。咁當然啦當時嗰啲依張就唔係嘅，依張唔係我買㗎，即係依張飛咧，即係原來以前有啲比賽咧係會喺南華會個足球場度踢嘅，交賢山度咁。張飛係2.4咯，咁你諗下啦，咁梗即嗱，同埋咧留意一下，而家你睇戲咧係唔使交税嘅，但係以前咧，其實喺港英政府咧好多年前咧係要交税嘅，依個就即係岔開少少香港掌故俾大家了解一下以前係有好多間接税嘅香港我哋話簡單低税制就係因為咧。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香港後尾咧就取消曬依一啲咁樣嘅税啊！以前你睇戲咧係要交税嘅，以前睇波咧都要交税嘅。不過咧，我入場之即係我大過咗，即係我稍為大過啦，係都唔係好大啫咁大概去到小學啊、中學開始咁樣，基本上都已經取消咗啦嗰啲税所以呢張飛咧，我係喺旺角嘅即係賣郵票嗰啲鋪頭嗰度咧就買翻嚟嘅就唔係我自己儲嘅啲，即係唔係我自己睇過嗰場波咧儲埋嗰啲嘅波飛嘅咁嗰時原來真係仲有啲比賽喺南華會嗰個場度踢嘅。
咁跟住嗰啲咧就真係我入場睇過啦，嚇、啊！咁呢啲係我對南華嘅回憶啦。啊，以前啲波飛咧就咁樣嘅。咁啊，先講，先俾大家睇呢張啦，嚇、啊！咁同埋講一講係乜嘢啦？呢張咧就我細個嘅時候咧，就都係我老豆咧帶我入場睇嘅。咁同埋因為咧，因為係小童啊嘛，咁所以咧係可以買小童飛嘅。嗰時小童飛就係$8嘅啫。啊，$8嘅啫，咁啊坐喺南看台，即系咩咧？即系而家大啊，其實都係而家大中底啊嘛。咁嗰場咧就係高級組啊，高級總督杯嘅決賽。咁啊南華咧就對星島或者美青，以前有一隊叫美青嘅，而家冇咗啦好似。咁南華對星島啦，咁啊依場比賽咧上半場咧南華係贏緊2-0嘅。咁諗住大家咧，即係包括我咧，都諗住係贏緊啦嚇，咁啊諗住數佢啦咁樣。咁點知咧就俾星島追翻兩球啊！不過咧就好似踢到咧唔知完場定加時嘅時候咧，南華就終於可以咧係即係以3-2咧到最後係贏咗依個嘅星島咧就攞咗依個嘅冠軍啦嚇。咁嗰時星島啊有啲球員，例如咧可能。啲球迷最記得星島嘅可能就係例如依個嘅加夫利啦，啊，即係守門員加夫利啊咁嗰啲啦嚇，同埋即係星島係即係有一個名叫噴射機啊嘛嚇，因為即係好似唔知話踢，即係個風格咧係即係個速度啊個場上嘅節奏好快嘅，所以叫做噴射機咁樣。咁依個就1988年咯嚇，1988年嘅高級總督杯決賽嘅波飛嚟嘅。咁啊，喺嗰時之後咧，就係、是、由我自己，即係就我自己咧，啊，就大個少少啦，就自己入場睇波啦，開始去到中學嘅階段咧，就自己入場睇波啦。咁有時咧會去下依一個嘅即係例如依個啦，依個聯賽嘅，咁啊南華對伊波路對南華，咁啊喺旺角場踢嘅嚇。咁旺角場啊，梗係容易去好多啦。咁同埋唔似咧依一個嘅大球場啊。咁嗰時大球場咧，大家即係嘅。好多嗰啲嘅回憶嘅嚇，即係例如話大球場其實係你唔同閘口入去咧個價錢係唔同嘅，有啲閘口咧就貴啲嘅，有啲閘口就平啲嘅咁樣。一陣間我俾另一張咧貴少少嘅，即係唔係$8嘅飛啦嚇，貴少少嘅俾你睇。咁依張咧就係旺角場，咁旺角場啲飛就劃一嘅，咁就$30嗰時。哇！咁跟住呢場啦，其實都係同一個比賽嚟嘅。啊，即係依場咧好經典啊！即係我覺得好經典嘅比賽咧，就係南華對東方，因為依一場咧基本上係決定咗聯賽嘅冠軍係邊個咁滯嘅。咁啊，話107號波飛啊咁樣啦。不過佢嗰時係好多個閘嘅，咁依個閘口咧就25蚊啊，同埋小童都要交小童全票啊，即係話你係冇得我細路嚟嘅啫，可唔可以一半啊咁樣咧？啊，即係可唔可以12蚊啊咁樣？咁就唔得嘅。咁嗰場比賽咧，就即係對南華球迷嚟講咧，好經典嘅，因為嗰陣時候咧，南華咧一定要贏東方，佢先至可以喺聯賽榜上面反壓佢哋。如果唔係咧，基本上都收工噶啦。咁但係咧，南華咧即係當年啊，佢就即係嗰季咧就購入咗一個嘅即係中國國家隊嘅門將啦嚇，張惠康。咁點知咧，張惠康咧就即係可能精神壓力太大啊，加埋思鄉病之如此類咁嗰堆嘢啦。咁總之咧就踢唔到呢場比賽嚇，即係發作啦嚇，病發啊乜嘢病咧就你睇大哥知咩病發㗎啦咁樣。咁總之病發啦，咁所以踢唔到啦，就揾咗後備門將啊。後備門將咧就係任偉雄。咁任偉雄大家咧即係香港球迷對佢嘅印象，老一輩就知道佢守門員嚟㗎啦。咁但係呢個守門員咧。嘅特點就係一場比賽面咧，總有一段時間咧係會發神經嘅，係集中唔到精神比賽嘅。但係佢守門員嚟嘅喎，咁比較近少少嘅人咧，對佢嘅印象就係屯門普高啦，即係輸想輸幾多球啊，出聲啦咁嗰隊波啊，即係佢就做咗呢、這個即係唔知做即係咩，我嗰時叫做任總啊，唔知點解係啦。咁總之嗰場咧。對東方嗰場比賽，佢咧就係、是、又係啦，喺度發波咁嘅時候咧，係接咗個波，然之後自己接咗個波咧，然之後自己咧就即係總之白界前接個波，但係佢跌落地嘅時候，個波已經入咗白界啦咁樣。
啊，然之後係咁話冇啊冇啊冇啊咁樣，球證唔信佢啦咁樣，咁啊先落後一球啦。咁但係後屘咧，啊南華咧就即係好搏命咧，終於咧就追翻兩球，反勝咗呢個東方。咁東方後屘咧就亦都有好多好多機會追平嘅，但係一錯過咗啦。啊，即係你對住個空門，但係頂高咗啊咁嗰啲咧。係啦，咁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機會啦。咁啊，去到最後令到南華咧可以喺呢一屆呢個91至92年球季咧，係反壓東方，係攞到呢個嘅聯賽冠軍啊。雖然呢度叫聯賽杯啊，但你睇翻個英文咧，你就知嚟噶，唔係 League Cup 啊，係呢個嘅League 啊。咁所以呢個就係其實係所謂聯賽杯咧，其實即係聯賽咁解啊，即係甲組聯賽咁解。咁同埋嗰時啲波飛就咁樣啦，嚇，即係。啊！嗰時啲波飛就因為新華旅遊贊助啊嘛，咁所以就當然係會有一啲嘅咩啦嚇，好多即係好多唔同嘅贊助商啊，又或者例如這個啊，另一場呢一場就喺旺角場嘅啊，92年嘅啊香港足總杯準決賽。在旺角場踢的快通對南華這場比賽呢，有機會大家在網上找回，即是剛剛說那場南華對東方呢是可以在網上找回那個比賽的，可能呢 upload 段片上去的 那位朋友呢可能都在看我現在這段片都不出奇啊。咁南華對即係快通對南華啦，嗰場準決賽好多入球嘅，好似最後咧快通係贏4-3嘅。咁我好記，即係我其中一樣記得即係發生嗰件咁嘅事啦，就係、是、完咗場之後咧，啲南華球迷係唔開心嘅。咁所以咧，佢哋係圍住其中一個南華球員，好似咧係顧錦輝，佢就揸車，即係佢揸私家車走嘅，喺旺角場嗰個停車場嗰度。即係嗰時就咁喺出面咧泊低啲車咁樣咧，咁然之後嗰啲即係嗰啲人係圍住佢架車嘅，啊就鬧佢嘅，即係話佢踢得差啊咁樣嗰啲啦嚇。咁即係嗰時候南華球迷咧係即係都幾大火氣嘅嚇，同埋即係大家熟唔熟足球可能都聽過，有一年南華降班咧係降到啲人咧直頭係發生呢個騷亂嘅，啊即係你話嗰啲咩掟磚啊咁樣嗰啲係。話暴動啊咁樣，但係以前咧，南華都係啊，南華都燒下，即係南華都燒下垃圾桶啊，咁嗰啲嘅嚇，一樣有騷亂嗰啲嘢噶。咁啊，跟住啦，呢場咧又係啊，跟住就呢場啦。嗱，呢場咧又係喺 YouTube 度可以揾得翻片嘅。咁啊，總督杯嚟啊。嗱，第一就係、是。而家由於咧係即係香煙係唔可以賣廣告嘅關係咧，所以總督杯已經取消咗啦。咁但係即係香煙咧對於香港足球嘅贊助咧都有啲影響嘅，即係總督杯嗰個嘅獎金當然係豐厚啦嚇。咁、啊、另外咧即係例如啊萬寶路咁樣咧都有幫手搞，即係有贊助過呢個皇朝杯噶嘛。皇朝杯即係而家個咧東亞足球四國賽咧嗰個嘅前身嚟咁樣。咁呢場咧。啊！依張波飛啊，後面就梗係總督啦，係嘛？咁而家仲有冇呢個品牌嘅香煙賣？我真係唔知道，因為我好鬼憎食煙。咁但係都要同大家講一講啦。啊，因為咧，其實大球場喺佢依場比賽之前一年咧，其實係即係拆卸重建嘅。咁重建到一半嘅時候咧，就竟然安排咗依場總督杯嘅準決賽咧，係喺依個。即係起到一半嘅，即係我覺得起到一半啦，因為嗰啲凳又未安啊，咁大家基本上當時咧係坐喺啲石屎地，即係石屎嘅樓層咁樣啦，石屎嘅級一級啦咁嗰啲咧，因為未安啲凳啊，咁所以咧就只能夠係喺嗰啲石屎嘅樓級嗰度咧，係去睇咗場比賽，同埋佢嗰個上最頂嗰個38度斜度嘅看台咧。都是未開的，咁嗰場比賽咧，其實成場比賽應該都是0-0嘅，但是比賽是十分精彩，即係其中一依、這個係其中一場咧，我喺嗰個嘅喺我眼中咧，其中一場是0-0得嚟，係成場比賽冇冷場嘅，大家都哇即係大家個進攻都係相當之有質素啦，大家龍門啦，防守亦都係即係好決斷咧，亦都係冇犯錯啊咁樣咧，所以成場比賽好緊張、刺激、好精彩，82分鐘一路咁樣落去，然之後上半場同下半場之間咧，嗰個間隔咧，仲要個鬼佬攞跑咯，
啊，即係仲有個六鬼佬係即係唔知係因為七人欖球嗰度，即係嗰排其實都係七人欖球嚟嘅，即係都係打七人欖球嘅。咁我唔記得咗有冇開個場俾佢哋打啦。咁總之就嚇、啊、有個鬼佬就係衝入攞跑衝入個場嗰度啦，咁啊走贏曬啲警察啦。啊！佢自己捐入個網度啊，咁樣停低咗啦，啲警察先可以埋去，即係捉翻佢出嚟啊，咁樣啦咁啊，所以都係好好特別嘅經歷嚟嘅，因為你喺一個起到一半嘅球場，你一個球場即係從我就覺得個工程未完成嘅，個改建未完成嘅，但係你係可以同啲球迷啊嗰時應該都過萬個球迷啦，一齊入場去睇兩即係兩隊係喺一個半成品的球場入面咧，踢咗一場非常精彩的比賽啊！咁呢個都是我當時咧就捧南華啊咁嗰啲嘅經歷咁樣啦。咁其實之後咧都有嘅啊，之後繼續捧嘅啊，去到93年嘅球季亦都係有繼續捧嘅嚇。咁啊嗰時亦有嗰時銀牌賽咧就英皇金融咧嚟去贊助，你見到喂好多喎、即係啊嗰時啲波飛係咁樣啦，同埋你見到。再俾大家睇一次啦。咁有金融公司啦，啊，永高啊，系永高，即系永高呢一张咧。你知唔知咧？永高即系咩咧？永高嗰时系一条院线嚟嘅，拍戏嘅。同埋如果冇记错咧，永高院线咧个老即系个老板咧就系罗铁成嚟噶啦，啊，即系阿罗生咧就好早已经咧有投资足球嘅。咁所以啦，啊後屘咁你見到嗰時嘅咩家有喜事續集啊，啊佢同阿黃百鳴合作噶，雖然後屘好似鬧翻咗啊，咁啊咩蓋世英雄啊、李洛夫奇案啊呢啲咁樣啦嚇，咁啊有香煙嘅，係有香煙嘅廣告啦，啊有旅行社啊咁樣啊，有旅行社啊咁樣啦嚇。咁其實當然啦，我手上面嘅波飛咧就好多嘅。咁啊有第日有機會咧，再同大家咧係即係分享一下我對足球即係、就是、對足球嘅記憶啦嚇。咁依度咧我都係啊，同埋仲有啊都有啲咧嚇其他嘅收藏品同南華有關嘅啊，例如依本啦。啊！依度就係即係南華96年嚇，96年嘅特刊嚟嘅。咁入面係啲乜嘢嚟嘅咧？咁啊，其實應該係介紹另一本先，不過算啦嚇。因為有一本係95年，即係上有一本係依一個球季再上一本。依個咧其實就係依本嘅特刊咧，就係喺球季開始嘅時候嚇，喺球季開始嘅時候咧，一啲嘅分享嚟嘅嚇，即係例如會有啲乜嘢咧嚇？有上一年聯賽嘅成績啦，有新一年嗰個嘅，即係有新一年嗰個嘅陣容啊，咁嗰啲啦，咁同埋有啲球員嘅專訪啊，諸如此類咁樣啦。啊，即係例如啦，吳坤立。咁啊，即係如果睇香港足球咧，有即係多少少應該會見到呢兩頁咧。啊！你會認到㗎啦、啊、左邊就係吳群立，佢左腳就好鬼勁嘅嚇，試過即係三十幾、四十碼咁樣，就都即係遠射入波嘅。喺即係而佢落嚟嘅時候，即係如果落嚟踢嘅時候都35、36歲啦。咁所以，但係佢只腳仍然啦，即係仍然係重炮嚟啦。咁隔離如果冇記錯咧，這個五號嗰、那個啊少少爆炸頭咁樣，這個咧就係阿奧拿里奧嚟啊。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啊，無謂續頁啦，嚇、啊，無謂續頁嚟啦。啊，咁仲有依本就上一個年度嘅，啊，即係一年前就出依本啊，出咗，亦都係出咗一本咧南華嘅咩嗱，其實我有個計劃嘅，我自己儲埋其實都好多，即係我自己都儲埋好多呢啲同香港足球有關嘅雜誌啊等等嗰啲嘅。咁即係我有時間嘅話咧，我其實我都會將佢咧係電子化 scan 咧就分享俾大家睇嘅。咁啊，即係到時咧，即係到時我再同大家分享緊喺邊啲位置可以 download 到嚟，即係大家都 keep 一個舊香港足球歷史嘅叫文物啊咁樣嗰啲啦
咁我自己咧就所以咧其實做咗一段幾長時間南華球迷嚟嘅，咁但係咧後屘因為即係後屘有一個轉捩點咧，係導致我唔知點解咧喺嗰一刻咧我就唔想再做南華球迷啦。咁就有一年咧就佢哋對快易通啊，咁因為一啲爭議性嘅判決咧，咁啊所以佢哋輸，即係一啲爭議性判決啦，所以輸咗啦。咁但係當時嘅情況就係見到阿歐偉倫啊、阿梁守志啊咁嗰啲咧，就出去圍住球證咧，就好粗暴同埋好唔禮貌等等咯。咁即係同埋後即係都輸咗球波之後，好似都好燥啦咁樣。咁慢慢咧就出現咗一種，即係喺嗰件事之前咧，我都唔係好覺得有南華精神輸波打人依個八個字嘅即係諷刺口號，但係我會比較覺得係即係嗰一次嘅事件啦，或者阿梁守志同埋阿歐偉倫走去圍個球證嘅時候，我真係會覺得有咁嘅，即係我覺得咁嘅情況唔好接受，咁所以到最後咧，咁我由嗰陣時開始我就冇繼續再捧南華，咁但係其實冇捧南華唔代表我轉會去第二啲球會啊，到最後其實我到而家我都冇一隊球隊我係好捧嘅，我自己而家會比較多要睇嘅，即係比較多要睇嘅話，我可能會即係近年我可能比較睇得多，可能真係大埔咯，即係佢打甲組，佢打次級聯賽打甲組咧，我都去睇過啊！我記得有一年去睇大埔咧，係同我唔記得對邊隊，咩對港會定乜，好似對港會啊！直頭喺大埔廣福公園嗰度咧，其實當時十度都冇啊，但係照去睇咯，然之後哇，一半場嗰啲全部即刻揾地方匿，因為凍到僵曬咁樣。咁係咯，反而我睇大埔會比較多。咁係咯，咁去到呢個節目咧都分享完啲嘢啦，咁亦都已經成超過半個鐘啦。咁有對於南華，即係就算我而家唔再南華球迷啦，咁但係我對南華嗰個嘅要離開一個嘅頂級聯賽咧，咁都係會覺得可惜嘅。咁同埋亦都對，即係喺呢度咧，到最後啦，講幾句咧，係即係回應可能網上面一啲説法咧，都提供我一啲嘅觀點。咁首先啊，即係啲人咧成日都話，喂，香港足球咧建立唔到啲即係歸屬對球會嘅歸屬感喎，咁樣咁有啲人咧喺講呢個觀點嘅時候，似乎對香港嘅球迷咧就有啲質疑咁樣。咁但係第一咧，你要知道，就算喺日本咧，其實你有睇 J League 都知啦，或者你有去睇過 J League， 你真係有親身去睇 J League， 你就知啦。J League 有幾多場係會滿座啊？咁其實一樣嘅啫嘛，即係就算 J 呢啲球會去到日本啦，咁勁啦，嗰個足球文化去到咁勁啦，咁但係仍然佢 J 呢都唔爆場啦，咁但係國家隊都係爆場噶嘛，因為大家即係好難將球會嗰個嘅歸屬感同對即係代表隊國家隊嗰個歸屬感咧係混為一談嘅，咁我依個我就覺得係混淆咗兩樣好唔同嘅嘢啦，此其一。第二就係、是。好難怪啲球迷嘅，點解我哋會對啲球會冇乜歸屬感？咁你諗下，香港嘅足球歷史入面出現過幾多支球會先得㗎？而且係我讀一啲名俾你聽啊，靈電有冇聽過？有隊咁樣嘅隊，馬天尼有冇聽過？天天有冇聽過？星控通有冇聽過？呢四隊咧，都係喺香港頂級聯賽歷史入面咧昙花一現嘅。即係出現咗之後上嚟，可能打咗一季，甚至有啲球會，我記得好似靈電係連一季都打唔到，咁已經唔見咗啦。啊，一季已經唔見咗，你嗰啲球會係可以今年出嚟，明年冇咗嘅，咁你邊有可能建立到歸屬感啫？因為建立歸屬感，咁好簡單嘅，即係一個球會建立歸屬感就要靠佢嘅歷史。要靠係佢即係依間球會嘅歷史同埋佢歷史入面嘅故事，即係例如大家即係例如大埔好有故事㗎，即係佢上到嚟嘅時候，即係除咗即係燈神 Lulu 嗰啲唔講啦，係嘛？咁佢都好有故事㗎，佢喺一個好即係足可圓夢，因為佢唔係喺好有
資源嘅情況下，佢竟然攞到銀牌冠軍，然之後走去打亞協杯。即係我中意，即係我比較多睇和富大埔，都係因為佢哋喺我屋企，即係有一年佢打嗰個咩係打亞協杯，係喺我屋企附近做主場嘅。因為我嗰度時候睇到個，即係我嗰度時候係睇到個主場啊。咁啊，喂咁啱喺下面打亞協杯落去睇啦。咁但係見到佢班球員好拼搏啊，咁樣咧，即係明知唔夠外國啲隊砌嘅，但係照好努力咁樣，咁變成係，哇有時唔夠砌嘅會變成踢和咗咯，仲要係俾人逼和咁樣，咁所以佢哋拼勁係令人留下好深嘅印象，同埋係有故事啊，即係有呢啲故事去聯繫住啲人，咁或者係你間球會要同啲球迷有一個聯繫咯，咁但係你諗下。點解我哋啲人會對香港嘅球會冇歸屬感？好簡單啫嘛，邊軌道有歷史啫？有幾除咗南華有幾多隊有歷史啫？嗱，南華有歷史，傑志有歷史，但係傑志咧都係依十年先至叫做係搞得大啫。之前嗰啲都好，即係雖然唔叫彈花演，但係有時都係升降機咁樣咯，升一兩年又降翻落去次級聯賽咁嗰啲咯。咁係依十年啦，伍健先生底下先至搞，先叫大搞啫，同埋有計劃地搞啫。咁但係你有幾多隊好似傑志啊、南華啊、東方咁嗰啲啫？啊，咁浩咩標準浩天啊，咁嗰啲咩嘢嚟嘅啫？你有之前有聽過咩？咁你依啲可能出現一年，咁出現可能都繼續有嘅咁樣。咁但係你個歷史咁短，你係好難聚到球迷啊嘛。咁所以冇歸屬感好正常。咁依樣一來咧，二來就係啲班主咧就唔似我一開始俾大家睇啊！依、這個阿爾巴係真係當啲球迷係夥伴嚟嘅。我係啲班香港嗰啲班主好多班主咧啊，根本都唔當我哋嗰啲球迷係夥伴嚟嘅。咁邊度可以建立到歸屬感啫？舊年已經啊，好似舊年喺 Facebook 度有一支球會 Facebook 嘅公關咪出嚟講類似嘅嘢，就係話：喂，我冇我哋投資，你連波都冇得睇啦啊！即係佢哋唔係當啲球迷夥伴嚟嘅，係啲班主係當自己係恩主嚟嘅，即係覺得喂你啲球迷，我令到個球會溫到落去，我係恩主嚟嘅，你應該要去即係你應該崇拜我啊咁樣啊，你唔崇拜我好冇癮啊，好嬲啊咁樣。你依啲咁樣嘅心態，又因依啲咁嘅恩主心態啊，即係類似嗰啲即係某啲內地嘅朋友咁樣啊，落到嚟買嘢，然之後話啊冇我哋打夠你啊，冇我哋內啊打夠你香港玩完啦咁樣。我唔去評論啲中港矛盾問題啊，但係最低限度大家應該會認同係依啲咁嘅説話咧，對建立歸屬感咧係唔會有幫助。咁但係我哋正正就喺香港足球嗰啲班主度，我哋可以聽到呢啲説話咯。咁點樣去建立歸屬感啊，大佬？香港嘅班主咧，好多時候會當球會係自己嘅個人私產嚟嘅，但係佢唔明白一樣嘢就係球迷，即係足球冇球迷咧係。冇意義嘅，係 meaningless 嘅，啊，係等於 nothing 嘅。點解？因為你如果冇球迷嘅支持，電視會唔會俾錢嚟轉播你啲球賽？點解咁多人會去睇英超啫？點解願意俾錢睇英超啫？俾幾百蚊一個月去睇英超啫？就因為啊，即係點解？即係點解嗰啲電視，即係點解啲電視台嗱，同埋點解電視台會用天價嚟買英超啫？因為好多英超係全球化活動嚟啊嘛，好多球迷周圍都係有球迷啊嘛。因為佢覺得有咁多球迷，佢圍到皮，佢先至會用數以億計金錢去買嗰個嘅啊買嗰個轉播權翻嚟啫。咁如果冇球迷，佢點會俾錢去買嗰個轉播權？又或者啲贊助商無啦啦會贊助你啊？我贊助你。即係例如我 Panasonic 咁樣，或者我喺而家要見到南華，哦嗰時 Coca-Cola 啊，即係其實南華一路嗰啲，即係一路啲贊助都幾 OK 喎，即係例如 Coca-Cola 會贊助啊，或者羅傑成先生嗰時候係阿 Armani 會贊助我哋西裝咁樣，咁點解呢啲咁嘅名牌會啊，或者大嘅牌子，或者出得起錢嘅公司會去贊助香港足球啫？因為香港足球有球迷啊嘛。啊！佢見到有球迷，佢咪會咩咯？啊！嗰時南華喺阿羅生嗰時候都 OK 噶，即起碼佢哋打亞協杯嘅時候，佢唔係對曼聯喎，佢對科威特競技喎，冇人知道對科威特競技乜鬼嘢嚟嘅，但係佢坐爆嗰個即坐爆咗大球場3萬幾4萬人坐滿喎，冇空位嘅喎，啊！直頭係多人到，我打電話入去叫人拎飛俾我入場係揾唔到嘅喎，啊係喎，我嗰張科威特競技嗰張飛唔知去邊啦已經。可能
即係唔知幾時塵喺塵封喺喺啲書嗰度會攞得翻出嚟都唔出奇，咁講啊。啊，即所以如果冇球迷嘅話，香港足球係搞唔到商業化嘅。咁但係正正就係嗰啲班主根本都唔當香港人係，即係都唔啲班主都唔當球迷係。是有功有 function 嘅，咁邊有可能會有令到你有歸屬感啫？冇球迷亦都唔會有商業化，唔會有商業化，咪繼續停滯不前啦。香港足球啊，咁所以依度係第一點我想講嘅嘢啦。啊，第二又係其實都係一個好絕望嘅真相嚟嘅，就係、是、香港我嘅個人覺得咧，香港足球係唔會發展得到嘅，即係去能夠去到而家，即係嗱，如果香港足球能夠去到最後發展到好似泰國咁樣，啊，泰國蒙通聯，例如啊，泰國蒙通聯佢係喺今屆嘅亞冠杯可以打到入首名，啊，首名打入十六強，入到十六強先輸俾川崎啫，啊，輸俾川崎前鋒啫，咁但係唔緊要，最低限度有啊，啊，最低限度佢哋有成績，唔一定要好好嘅成績，咁佢可能打到亞洲杯決賽周。啊！世界盃佢可能入到最後，即係最後階段，佢入到俾人數唔緊要。啊！香港最勁嘅時候，其實都係俾人數嘅啫嘛。啊！香港去到香港最好最接近世界盃嗰次，就係能夠打得入亞太區嘅最後啊，打到去最後嘅即係亞洲同埋大洋洲區入面嘅最後循環賽，但係基本上係好似係踢八場輸曬噶嘛。但係都唔緊要。啊！即係如果香港能夠去得翻呢個入到最後階段，俾人數咁多咁場場都輸嘅，都已經係一種進步啊！好過而家根本可能打完一輪已經收檔啦。啊！有一年啊，直頭係踢咗兩場外圍賽，對沙特阿拉伯，跟住俾人數9-0，夾埋輸9-0，好似係咁樣就玩完啦咁樣。啊！踢完兩場就算，即係已經成個收咗檔啊！成個世界盃外圍賽嘅精情。咁但係香港足球要繼續發展其實真係好困難，但係其實好困難唔係話我因為啲班主唔只係因為啲班主好衰或者最低限度，我覺得發展唔到最重要嘅係人咯，係人心咯。而嗰個人心唔係講緊啲班主啊定啲乜嘢，係講緊你同我嘅人心都係，成個社會嘅人心咧，其實都唔重視足球發展嘅。即係你諗下，如果你仔女，但你苦心，我哋苦心自問，如果仔女話第日要做足球員，可能一個月只係賺幾千蚊人工嘅，即係好似趙俊傑咁樣搞到要豉油撈飯嘅，你唔打死佢，即係你做家長，你會俾佢，你會俾個仔女咁樣捱翻咩？好少好少人會咁做咯，啊，咁但係有啲地方係做到，即係例如日本係做到嘅，啊，即係。近日先有個新即係有人咧好有心咁樣去翻譯咗個日本嘅電視體育電視節目，就有位球員叫加藤恆平啊，咁啊而家喺保加利亞踢緊波啊，咁但係佢就係、是、其實佢冇乜天賦啊，咁所以其實佢連佢喺日本踢即係踢完高中足球係冇任何球會要佢嘅，佢都係死練爛練去唔同地方去揾機會踢波咁樣，佢係試過去黑山，係嘛？即係黑山嗰叫黑塞哥維那，去嗰度踢波。我話黑塞哥維那，你都唔知道個國家喺邊啦，係嘛？即係歐洲即係前南斯拉夫嘅國家嚟啦。如果冇記錯係啊，咁黑咁大概即係喺希臘樓上啦。咁自己 Google 下喺邊度啦。算啦，係 Google 地圖係可以話到俾你知世界邊個地方嘅，嚇唔講咁多啦。咁啊，佢嗰陣時係幾多錢人，即係一個月幾錢人工係30,000 yen 人工，30,000 yen 人工即係幾多錢？即係2,000-2,000 港紙啊，大佬都唔知道有冇啊？即係2,000-港紙一個月人工佢都肯賺喎，啊，而係即係會係咁樣做嘅喎，即係會俾佢哋嘅仔女咁樣做嘅喎。咁我哋香港有幾多人會咁樣啊？我哋香港人就係都係喂，你出到嚟而家要揾錢啦，唔使供樓啊，大哥啊，大哥周先又唔使供樓啊，即係你自己唔買樓，你都要啊，我屋企層樓未供斷，你都要幫手幫補家計，都要供斷佢啊，幫手。咁所以好難有機會去發展到香港足球啦，因為我哋其實都唔係好重視體育發展根本。
啊，根本都覺得體育呢樣嘢係廢嘅。體育最好嘅嘢就係咩呢，就係、是、有人攞到獎嘅時候出嚟威下咯。就好似我哋香港政府啲官員啫嘛，都係嘅啫嘛，或者嗰啲即係奧委會咁嗰啲都係嘅啫嘛，啊，即係有一次唔知阿李慧詩攞咗獎咁樣，哇、啊！就即係又係電視台訪問緊嘅時候就咁就拉走咗佢噶啦嘛，啊，即係自己拉咗阿李慧詩走去威噶啦嘛，自己即係會係咁樣噶嘛，係攞嚟攞威嘅咋。啊，唔係即係，但係去到哇，要佢捱啊，唔好啦，要我自己仔女係做啲即係去捱啊，然之後俾佢哋威啊，唉，咪搞啦咁樣。咁所以，香港人唔會好重視，唔會好認真去重視體育運動嘅發展啊。第一，第二，香港其他嘅持份者，例如財團，亦都唔會。你諗下，我仲好記得咧 ，J League 啱啱開始嘅時候，即係我哋成日講日本足球。哇！以日本足球為目標啊，咁樣咁 J League 嘅時候，一開始你諗下，以前橫濱係有兩隊波，一隊叫橫濱水手，另外一隊叫橫濱全日空啊，即係全日空贊助嘅。跟住啊，有其他即係其他隊啊，蒲和紅鑽咁嗰啲有啦。咁但係有其他隊咧，即係例如大阪啊，嗰時大阪叫大阪松下嘅，因為松下即係電器嚟去贊，即係嚟去贊助佢啊嘛。咁有其實好多嘅隊咧，當時有好多嘅 J League 嘅隊咧，其實有大後面係有大財團嘅贊助。佢哋大財團係都係會覺得，即係都會被說服到係覺得佢哋對於足球嘅投入去幫助個國家嘅體育發展係佢哋嘅社會責任嚟。即係對依啲大財團嚟講，佢哋係要佢哋係會認同係要覺得係要負依啲社會責任嘅。你諗下而家我哋嗰啲大財團係諗緊乜嘢？我覺得嗰啲大財團只不過係想盡辦法令我哋每一個人都攞曬啲錢去供樓供俾佢啫嘛。如果唔係啲樓點會貴得咁緊要啫？啊咁，即係你而家攞住700,000，你都係買劏房嘅啫，其實都係。即係都係二三百尺都唔知有冇劏房嘅啫嘛，即係沒財團只係諗呢啲嘢啫，佢點會同你，所以點會同你每年掉千幾二千萬出嚟去做一去贊助一隊波去做一隊波，人哋日本嗰啲嘅大財團會做嘅嘢，香港嘅大財團係唔會做的。所以我總結嚟講就係、是、香港足球好難發展，原因就因為其實我哋成個香港人所有嘅持份者都只不過係諗緊一樣嘢啫，就係、是、揾錢或者供樓。我哋嘅價值係好單一嘅，我哋唔似外國，例如啊喺度講最後一兩分鐘啦，係、哎、原來我講成個鐘，我原本諗住半粒鐘，我應該完依集節目噶啦。啊，外國啊，依本書咧喺外國係好出名嘅 ，Element 啊，咁係一個叫即係 Ken Robinson 啦、啊、嚇，肯羅賓森咁樣，即係啲台灣譯名啦，我哋譯做羅賓遜啊嘛。咁啊，阿羅賓遜博士咧，佢嘅即係著作嚟嘅，好出名嘅。咁佢入面所提到嘅就係佢覺得每一個人係有佢嘅天命嘅。每一個人係生出嚟係有佢嘅天分嘅。佢嘅使命係要做好啊，做某樣嘢嘅。佢嘅天分嘅 talent 就係要去做某樣嘢嘅。歐洲或者美國係會比較接受呢種嘅價值觀嘅。就算可能嗰樣嘢唔揾錢嘅，可能係畫畫，可能係音樂，唔揾錢嘅。但係佢哋會去做，因為依個就係佢哋嘅，即係因為佢哋嘅 talent 喺嗰度嚇，因為佢哋嗰個嘅即係佢哋嗰個嘅天分就喺嗰度，佢係要做嗰樣嘢，佢人生先圓滿嘅。即係佢哋相對嚟講啦，當然我唔係講到美國同埋歐洲好完美啦，咁梗係唔係啦。咁但係相對而言，佢哋起碼依啲咁樣嘅講法係相對喺例如喺歐洲特別係比較站得住腳嘅。你喺德國，你可能只不過一個工匠，可能你係一個電工，但係冇人會睇低你咯。你試下喺香港，你話同人講啊，你去面試啊，你去拔萃面試，然之後話我老豆有電工嚟啊咁樣啊，或者你喺同學面前，我老豆有電工嚟，你睇下到時你自己會俾自己幾大壓力啦。我唔係話其他人會俾壓力你，但係。是個社會氣氛導致你會俾自己好大壓力，咁呢個就係我哋香港同其他地方唔同嘅地方。我哋相對嚟講會即係人哋例如德國係會冇咁容易用職業去俾自己壓力嘅，但係香港係比較會。
咁所以大家嘅價值係比較單一嘅時候咧，其實香港足球呢啲大家心入面認為其實都唔係好重要嘅嘢咧，其實係好難發展得到。所以我對香港足球嘅未來發展咧係比較悲觀嘅。OK， 好咁今集嘅節目時間係咁多啦。如果大家有一路聽都差唔多成個鐘頭聽到最後咧，真係好多謝大家聽我喺度發瘋噏咗成個鐘頭。咁希望大家中意。咁下次有機會咧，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其他我嘅一啲收藏品嘅。咁同埋咧，我嗰個嘅頻道咧，而家即係我錄依段片嘅時候咧，係985個嘅。有985個訂閱者啊，咁如果去到1000嘅話咧，我會做啲特別嘅嘢嘅。咁喺咁我如果過1000嘅話咧，我喺7月中咧，我會做啲我會拍段特別嘅嘢俾大家睇嘅。咁希望到時可以過1000啦，都唔容易嘅其實啊。咁希望係咯，好多謝大家收睇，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